其實我覺得人類點都會有一個終極嘅目標係永遠都會喺度，就係我哋一定要有我哋嘅創造力啦，同我哋嘅溝通技巧。我覺得呢兩樣嘢係真係取代唔到，一定取代唔到，就係我哋嘅主觀嘅意見啦，同我哋點樣人與人之間嘅溝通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。Hello Isaac，你好，多謝你今日上嚟同我哋傾偈嘅。咁先介紹下自己啊。我就叫 Isaac 啦，或者可以叫我張俊文啦。咁我而家就係喺聖保羅男女中學就讀緊中三啦，同埋我亦都係資優學院嘅學員嚟嘅。咁我覺得如果要介紹我自己，要用一句説話就概括晒嘅話，咁我覺得就係我自己係中意尋求樂趣嘅人咯。咁就係點講好咧？我就係無論喺生活中嘅大事啊，或者就算我要做正經嘢啦，我都好中意係嘗試揾啲好玩嘅或者開心嘅地方咁樣咯。咁點解 STEAM 對於我嚟講咁好玩？就係因為佢其實係成個旅程嚟。咁我而家做緊一個 project 就叫做 Canceract， 功用就係希望可以利用人工智能啦嚟做一個皮膚癌嘅早期檢測嘅。就希望就係可能用家影完一張相之後，就話俾佢聽有幾多機率係有皮膚癌咁樣，提供大眾嘅健康意識咯。呢個就係整呢一個 app 嗰陣時，其實都係有唔少挑戰啦。因為呢個係用編程寫出嚟咁樣，都有好多地方係需要 debugging 啊，同評判講嘢，可能突然之間個 product 唔 work， 我都有試過啦。所以係真係有好多唔同呢啲種類嘅挑戰咯。但不過我覺得呢啲挑戰過咗之後咧，就係自己都進化咗。睇到你望翻去，你又反而覺得會好玩。即係唔知有冇聽過許冠傑有首歌係叫好玩？最緊要好玩，係最緊要好玩。咁我諗呢個就係可以解釋到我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，即係我好善談啦，跟住我就中意做啲唔同嘅嘢。我希望可以第時揾多啲我自己真係中意做嘅，再發掘多啲。哇！同埋幫下其他人咧，希望當然要加翻呢句。知道真唔單止自己開心嘅，你都希望可以幫到更多嘅人。冇錯啦，將開心啊正能量再散播出去。咁所以我見到你其實特別喺 STEM 啦呢一方面咧係好有熱誠。當初係點樣發現你呢一方面嘅興趣咧？5年班嗰陣時咧，就做咗一個成日都可以便攜式帶到出去街嘅裝置咁樣，跟住你平時裝啲嘢，即係例如話口罩啊、銀包等等，跟住佢就會自動幫你消毒咁樣咧。嗰陣時嘅我係完全都冇 STEAM 嘅經驗嘅，求其 design 一個好 basic 嘅木盒，跟住我哋用嗰啲酒精放個盒嗰陣時，成日都搞我隻手都濕晒咁樣啦。跟住但不過你將酒精倒落木盒度，會有少少滲漏嘅危機個嗬。咁就有好多嘢都未諗透，我哋嗰陣時呢一個目的就我係第一次經歷點樣由一個問題砌出嚟，然之後再改啲線去，跟住臨尾係真係撳個掣佢就 work 到咁樣。咁呢個俾咗我好大嘅成就感啦。參加咗嗰個比賽，結果唔知點解咧都攞到一個細嘅獎翻嚟。咁呢個都俾我好大嘅鼓舞嘅。我相信呢個獎項嘅認可都係你哋真係實力嘅。就俾我個好大嘅鼓舞，同埋就 kickstart 咗我呢個 STEAM 嘅旅程啦。咁頭先聽你講啦，即係例如你有好多目標，又會參加好多唔同嘅比賽。頭先聽你講緊好似一個 project 係點樣用 AI 去幫大家及早診斷皮膚癌嘅。最多人問嘅就係好擔心，到底 AI 會唔會真係會取代我哋未來工作啊 ？AI 可以咁快做到咁多嘅嘢，我都係覺得好震驚嘅。但我覺得最關鍵嘅一個位就係話，其實我覺得人類點都會有一個終極嘅目標係永遠都會喺度，就係我哋一定要有我哋嘅創造力啦，同我哋嘅溝通技巧。我覺得呢兩樣嘢係真係取代唔到，一定取代唔到，就係我哋嘅主觀嘅意見啦，同我哋點樣人與人之間嘅溝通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。都係大數據演算法、人工智能係做唔到嘅。咁睇嚟你對人類都好有信心嘅，都會覺得其實好多都係 AI 取代唔到嘅。我哋人類本身有嘅特質，調翻轉啦，咁有啲咩係你覺得其實 AI 都真係可以好容易代替到嘅咧？而家可能有一啲係需要不斷重複同一樣嘢，即係我哋所謂嘅 low skills 嘅 labour， 不斷砌同一樣零件，或者不斷要重新做一個步驟嘅。咁呢啲就可能會好容易俾 AI 等等嘅科技取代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就要問一條再尖銳啲嘅問題啦。你睇下，你覺得主持藝人呢一個創作行業會唔會被 AI 取代？我相信而家都有好多唔少嘅 AI 係可以複製到人嘅講嘢，主持人都係以講嘢同埋點樣分析嘅能力可能會比較重要啲啊！希望你同意啊咁樣。跟住不過而家的確係有啲 AI 係會做到語音係咯，但不過可能佢哋平時講嘢嗰陣時把聲會機械化啲，或者可能冇咁多情係咯，冇人類嘅抑揚頓挫咁樣咯。成日你可能大家要點樣相處交流，係咯，要點樣 react 同對方都係好
好睇人本身嘅特質嚟嘅，所以我覺得 AI 呢啲地方可能就未必咁快可以取代到。Thank you，聽到呢個答案咧，我作為一個主持人、一個藝人咧，都覺得安心啲、安慰啲。Thank you so much, Isaac， 多謝你今日嚟同我哋傾偈，係，我都祝你做緊嘅 AI project 就成功順利。多謝晒。如果有嘅話咧，有成果你記得分享俾我喎。